男士常見嘅前列腺問題包括前列腺增生症啦、前列腺癌或者前列腺發炎。咁好多時咧都會有啲叫下尿路嘅病徵，包括尿急啦、尿頻、多夜尿或者屙尿咧需要用力谷先至屙得到，甚至會有屙唔到尿需要插尿喉嘅現象嘅。一般嚟講咧，我哋需要做一個臨床嘅檢查啦，檢查個腹部啦，探光摸個前列腺，睇下佢有冇硬塊或者有冇發大。之後咧，我哋通常咧就會照超聲波，咁我哋就可以睇到嗰個前列腺，度到佢嘅大細啦，有冇話增生到逼住嗰個膀胱，引致到膀胱咧會生厚咗啦，亦都會睇下膀胱裏邊會唔會有膀胱石。因為經常都屙唔到小便嚟講呢，咁小便殘留呢就好容易會有發炎啊、沉澱啊，產生膀胱石嘅現象。小便流速嘅測試呢，係我哋叫病人忍住小便，到真係急嘅時候呢，就會向一個儀器屙尿。咁屙尿嘅過程嚟講呢，就會度到佢個流速。如果有前列腺增生阻塞嘅話呢，咁個流速就會慢，同埋呢有屙唔清嘅現象。當成個流速測試完成之後呢，我哋會幫佢做一個超聲波掃描，掃描個膀胱，睇下膀胱裏邊呢仲有殘留咗幾多小便。綜合咗嗰個小便流速同埋呢我哋膀胱殘留嘅尿量呢，可以評估到佢嗰個前列腺增生引致到阻塞係幾嚴重。一般咧前列腺癌嘅情況咧，我哋都係透過抽血去發現嘅。咁抽血咧，我哋會睇一個指數叫做前列腺特異抗原指數。呢個指數越高咧，其實患上前列腺癌嘅機會就會越大。如果呢個指數真係高咗咧，我哋下一步會做一個磁力共振啦，真係照下前列腺裏邊究竟有冇影嘅。有影嘅情況，當然擔心多啲啦，我哋就會考慮做一個前列腺抽組織嘅檢查去睇清楚啦。以往咧，如果抽前列腺嘅組織咧，都係透過經直腸嘅方法去抽。但係其實直腸裏邊咧就有好多大便啦，有菌啦，咁其實抽組織我哋都會好擔心會唔會有細菌入血嘅機會，導致一個嚴重嘅感染嘅。咁所以呢幾年其實我哋抽組嘅方法咧都唔同咗啦，我哋已經係做一個經會陰嘅抽組織。會陰係咩意思呢？其實就係男士陰囊對落嗰個皮膚位，透過超聲波儀器都可以經呢個會陰皮膚位置咧喺呢個前列腺嘅器官度抽組織。咁能夠咧減低細菌感染嘅機會。咁基本上呢個方法咧已經喺世界各地都係好盛行去咁樣做法㗎啦。咁頭先都講到啦，磁力共振會幫到我哋睇究竟前列腺裏邊有冇影。如果真係有影嘅情況下咧，喺我哋抽組織嘅過程之中，我哋都有一啲方法將磁力共振嘅影像咧實時融合喺我哋抽組織當時候嘅超聲波影像當中。於是乎咧，我哋就可以對住個影做一個針對性嘅活檢，喺個診斷嘅精準度能夠大大提高咯。前列腺癌大部分發現嘅時候咧，都係比較早期，都係局部嘅腫瘤。咁喺咁嘅情況下，都可以考慮用一啲根治性嘅方式去治療。第一種就係用機械人做一個微創嘅手術，將前列腺嘅器官咧切除。咁由於咧前列腺呢個器官喺盆腔深入嘅位置。咁無論做一個切除或者縫合咧，用機械人去做咧，都係特別能夠做得精準嘅。第二種方法咧就係放射治療，或者我哋俗稱嘅電療啦。尤其是當病人年紀比較大啲，或者佢做手術風險比較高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做一個放射治療，喺治療呢個前列腺癌嘅同時咧，就減低嗰個手術嘅風險啊。其實腎石喺泌尿科嚟講都係一個幾常見嘅問題嚟嘅，因為即係喺我哋門診裏邊咧，見不少嘅男女都有呢個情況。咁而腎石我哋發覺咧，其實都幾常見出現喺一啲比較年輕嘅患者身上啦。咁以最高峰嚟講，大約可能40歲嘅人士會比較多有呢個情況啦。咁如果我哋話男女去比較咧，其實我哋發覺男士嘅患者會比較多，一般可能高大約2至3倍機會有呢個情況咯。腎石嘅患者咧，佢哋可以有唔同嘅症狀嘅，通常比較常見啲咧就發覺喺個腰嘅位置啦，覺得可能有啲唔舒服啦，甚至乎有啲痛症嘅出現。咁有部分嘅患者咧，因為個石頭導致嘅阻塞咧，而出現一啲比較嚴重嘅腎絞痛或者輸尿管石嘅絞痛。咁個患者除咗覺得個痛症喺腰間出現咧，亦都會個痛咧去轉移到落去下腹嘅位置啦，甚至乎會陰嘅位置。
咁當然啦，如果個病處理得唔好，有併發症嘅時候咧，嗰個患者咧可能會出現高燒啦、腰痛啦，甚至乎維生指數咧都受到有影響嘅情況出現咯。個治療方向都好需要視乎個患者個石本身個大小啦、位置啦，而去做一個決定。當然我哋都要考慮一啲患者嘅因素，譬如佢身體嘅狀況合唔合適去做某一啲嘅治療等等啦。當我哋去考慮呢啲嘅因素嘅時候咧，我哋有幾種治療方案嘅。第一種我哋可以做咧體外衝擊波嘅治療方案啦。咁透過衝擊波咧去擊中嗰個石頭，從而將個石頭咧變成一啲嘅碎片，讓個病人咧可以自行排出呢啲石頭咯。咁呢個做法嘅好處係咩咧？基本上個病人咧就可以係日間出院嘅，就唔使話住院，同埋相對你其他治療嚟講咧，佢嘅入侵性咧就會比較低啲。仲可以有一啲叫經輸尿管鏡嘅取石或者碎石手術啦。咁呢啲內窺鏡嘅手術咧，醫生就會透過內視鏡啦，進到病人嘅輸尿管裏邊啦。我哋會用一啲激光或者其他嘅能量啦，將呢啲石打碎啦，咁從而幫病人處理結石嘅問題。另外第三個方案咧，就係話當患者有啲腎石係比較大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啲叫經皮腎鏡嘅碎石手術嘅。咁透過呢個手術咧，我哋喺患者嘅背脊啦，即係最近腎臟嘅位置咧，我哋做一個穿刺，然之後將一個內窺鏡咧放入去，亦都能夠透過呢個內窺鏡將一啲嘅儀器啊，或者用激光嘅技巧咧，就幫嗰個患者咧將個石咧打碎取離開個身體咯。膀胱動力測試咧，其實第一個目標咧就係想模擬翻一個患者咧，當佢儲尿同埋排尿嘅時候個身體狀況，從而咧就係去解答一啲佢病徵上嘅困難。究竟係咩原因導致個患者出現相關嘅下尿路嘅症狀咧？希望透過呢個嘅測試咧，推斷到究竟背後嘅原因喺邊一度咯。